好，講講今日個場地先。禾輋村啊，沙田禾輋啊，對手又係老對手啦，成日有兩場嗰隊啊，黃 Sir 嗰隊啊，紀錄暫時2-0，我哋贏先。今日人才鼎盛啊！睇埋呢球先啊！睇呢球點先？哎呀，俾人扔得靚。咁啊，本來今日有兩場嘅，3點到6點啊，但係頭場就突然間取消，唔知道咩原因。Marco 嚟咗都走咗，但係雖然係咁啊，但係啲人才鼎盛啊！嗱，呢個黑衫就阿 Simon 嘅侄仔啊，咁梗有成17、18個。咁啊，講翻頭先嗰兩個入球先。第一球就阿 Simon 嘅侄仔入嘅，好嘢啊！河流俾阿 Simon 侄仔，然後左腳射入，跟住下一球咧就阿祥扭過龍門，第一球射唔入，第二球射翻入，咁啊暫時2-0。咁啊前鋒咧就而家喺場邊前鋒嘅就係阿小虎 Tommy， 阿祥啱啱出翻嚟。咁啊阿何中間就阿強哥，頭先 Henry 又出埋去，兩個 Henry 啊，唉渣曳啊呢球，曳啊！呢個坐骨神經啊，久休復出啦！超明，好龍門球，嗰邊有個四號仔好勁啊！雖然係咁樣，我哋2-0贏緊，佢哋又係車輪戰啊！啊，強哥追唔到啦！我睇球點先。好啦，肥輝，冇俾人立亂猜啊！好嘢啊，長！好啦 ，Tommy。好嘢啊，小虎嗱，可以整定啄就得啦。哎呀，呢球冇力。好啊，頭先講開陣容啊，後衞就阿超明啦 ，David 同埋肥輝啊，第二場復出啦。好 ，Tommy 自己去啦。好嘢，靚啊！好波 Tommy。咁啊，今日後備都好，後備咋兩個肥輕啦，肥德立又有嚟，即係兩個肥輝，兩個 Henry，Simon 啊同阿邊個嚟咗？同阿慈啊。肥立都有到，咁後衞多咗阿強哥嘅 friend 啊，咁睇下添。唉啲球，哎呀好彩啊！定啲啊，佢哋谷晒上嚟啊！係啦，慢慢去啊！冇人嘅。中間佢哋換咗人冇咁強㗎啦，肥輝好嘢，肥輝冇踢咁耐都有啲活力。啊，追晒佢啊，追晒黃 Sir， 冇㗎啦，係啦，食咗佢位，好嘢肥輝，好嘢啊！唉，啲波危險啊，危險啊！好嘢啊，阿 David。哎呀，
掃埋去睇下池喺咪度先，哪池啊？好，肥輝出嚟啦！肥輝，即係兩個肥輝喎，雙肥輝喎今日。好，睇下開龍門球，中間俾人攞晒嘅。係啦，哎呀，侄仔唔得啊，侄仔唔得硬淨啊！行幾啊？熱啊！係啦，壓住佢。好嘢！唔好俾你出啦！哎呀，咁都俾你出嘅。好，肥德立打左後衞啊！真正嘅肥輝打中間，發揮佢嘅本事啦！中間俾人攞晒嘅，好嘢，得靚，繼續攻啦！好，睇下，哎，留俾 Tommy， 好嘢啊！好嘢，小寶好嘢，射手啊！啱啱嗰球小虎入完就3-0，哎呀又換咗人喎，換翻44號，換翻呢個強好多啦，但係冇所謂，我哋人腳鼎盛。係啦，唔好俾，哇！肥輝你做咩啊？夠啦！哎呀，哇！好彩，爭少少。好嘢，小虎今日生啊！唉，呢下，哦，逼得個角球，哎呀，爭少少，阿長射啦，哎呀，呢下唔得。好嘢啊！唔好俾佢交波嗱，冇啦嗱，呢球空晒。又俾人攞嘅，中間俾人攞晒啊！好嘢，超明，逼佢啊！
好嘢，中威。